啊有肚腳啊！因為我剛剛用了一種幾大隻。呢隊有肚腳啊！喵喵喵。唔好同我話有落雨啊！哇！鑽石喎！我攞咗。我要準備寫啊！我準備寫呀，冇隻嘛啊！我都依家攞緊啊嘛。你白痴啊！我搞，喂，點啊咁多咯，哇死啦！點會都會被角落咬㗎，其實喺邊度你都會被角落咬㗎。我有肚喎。啊咁多人死嘅？兩個咋？兩個人死呀！我死咗呀，因為冇咁多隻嘛。我先救你一個大佬啊！我已經救咗我先啊！我救唔到。做咩先？個貓，快啲翻嚟啊！玩嘅，喂，個貓，喂，點啊，個貓，死啦，個貓咧把我搞死啦！個貓咧就嚟把我搞死啦！係啦，開始，我學到好多石墨啊！嗯？所以我帶翻嚟之後先知道。你寫喺邊度㗎？我同我玩。而家去教你傻逼啊！我而家教傻逼啊！我啲下寫喺入邊啊！喂！入邊有冇寶箱啊？有啊，呢度。喂，個貓貓喺呢度喎，個貓貓唔知做咩啊，跳個 Michael Jackson 喎。死咗咁多人，喂，又落雨嘅，點啊？有行雷添啊，要留喺安全位置你咯。點啊？邪惡東西又過嚟。因為你幫唔到我手，之後我唔會救你啊。既然班哥哥，你先救咗我先啊，求你嘛！既然班哥哥，你先救咗我先啊！我就嚟熄滅啦，死啦！我真係熄滅咗。唔好救我啊！
有冇人幫我閂一陣門啊？咩事我死啊！翻嚟啊！快啲！你要餓死啊！你要我快啲翻嚟！有嘢食啊！擺咗好多木啊！等佢哋乾之後再擺。喂，傻 B，你俾你阿哥教咗。你切啲樹先啦。OK。切啲樹啊！我切咗好多樹啊！點啊？我可唔可以咁冇一直落雨得唔得啊？我好驚落雨啊！雞蛋啦，手臂。點解？我得要雞蛋啊！點啊？你去揾一啲煤，快啲，你去揾一啲煤啊！我有條可以食住嘢啦，攞翻擺啲嘢食入地安全位啊。OK。你隨便入下安全位啊，因為謝賢班哥哥，你得唔得先攞去擺入去入邊啊？喺呢度。擺入去。我依家寫嗰啲人。人咧出嚟啊！你以為我驚你啊？人咧走咗去邊啊？誒，你打油呀？你打油玩嘛？搞掂死咗。把嗰啲人擺咗去火入邊咯。呢個人好得意啊，幾得意嘅。呢個松鼠嚟㗎，幾得意㗎。啊！我有準備嘢。我有一隻貓。等你去看樹啊！我去執啲食物。之後擺啲嗰啲樹咧擺入去。我學教人㗎。咩嘛？你學啲樹唔得咩？火到你冇啦！我係醫生我搞嚟隻蚊㗎。啊！我係醫生嚟㗎，做人。你醫生啊，咪醫生咯！快啲看啲樹，等陣。黑媽媽啦，做乜紅啫？等陣先至看啦。咩嘛？全部都係我搞。阿廖吧。通知都冇去搞。OK，呢度。還有一個。呢個蛋糕。我給你。呢個蛋糕。明年可以有假嘅。我給你點解喺入邊啊？買嘅。即係。哇！你有問你去看啲，你去看啲樹，我去看嘢食喎。好啊。今日冇出去啊，有落啊，個落肚餓咗啊。OK，我留喺度啦。嗯。你有問咧，同我一齊去看樹。嗯。我看食物。你睇下個火就嚟冇晒啦。我知道。我好快食完飯嘅啦，而家幫你攞啲木㗎。OK，我幫你。對呀。因為我都係餓死啊。
我阿妹喺度，一直喺個營地嗰度唔做嘢，之後我依家叫佢快啲去做嘢啊！佢啱先。做少少嘢啦。同埋咧，你有冇睇到個火咧？依家變成咗藍色啊！都好鬼㗎，其實。因為我喺入邊咧加咗一啲咧，有落雨嗰陣時咧，佢唔會咁快咧溶㗎。其實呢個火好好用嘅，我會減少會減少嗰個比較寒啲食物啊。Hello，我睇劇啊。我好遠啊！我覺得只要攞到嗰個燈嘅好好用嘅嗰個就得。捉到好多食物翻嚟。Hey B，我捉咗好多食物翻嚟啊！ OK。有肉，好似咁啊！我有冇啫？我先食一支嘢，好肚餓。我要去打個城堡啊！城堡，不要吃完嗎？吃一半就行了。我先拿一些食物，而且打城堡。來吃肉就可以了。我點做就屋子裡面就煮咗。我先攞啲嘢上去打城堡啊！有一隻想埋我先。你可唔可以打城堡啊？可以㗎。點解有啲動物好似超級大嘅？係啊。我哋等下攞埋啲食物咧一齊去打城堡。好啊！我都要去打一隻。火單先至再煮。我就知而家單咗之後有人。有冇看到啲樹㗎？我有啊。喺最後面啊。就摸一摸袋或者揾我救你。OK。我等下去打城堡啊！我要好多食物先，因為等我打到一半咧會肚餓㗎。等你開紅色寶箱，我唔知會出。但要冇火啊！但要冇火啊！有隻貓啊！隻貓，我發現冇火！玩死啦！躲喺入邊，所以好安全嗰度啦。叫！你躲喺入邊。躲唔到啦！L，你有冇快啲去生火？我同 B 去打城堡啊！我唔敢啊！咩嘛？你去生火？我唔玩啊！冇啊！我真係唔想玩啊！咩嘛？